啱啱瞓醒咋，阿三係嘛？今朝早都冇見到你㗎。今日係咪休息啊？你哋禮拜六啊，今日係咪休息？你哋雙休㗎係嘛？你哋從頭再來啊？廣州邊度啊？你哋唔係俾我電暈咗你哋嗎？係咪啊？阿黎下午好，歡迎大家啊！唔係俾我電暈咗你哋哇？係咪咯？嗱女人，你話嗱女人啊？你覺得你係嗱？你覺得我係嗱女人啊？直播間有冇雲浮㗎？有冇雲浮人啊嚇？有冇啊？有冇雲浮人啊？小晶係咪喺梧州啊？小晶，歡迎大家啊！四季如春，做乜唔出聲㗎？四季如春，今晚出去慶祝啊！今晚出去慶祝乜嘢啊？有咩值得好慶祝啊？四季如春，雲浮人，嗱女人，你咪梧州嘅咩？浮雲嘅人就有，你哋梧州嘅就係浮雲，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今日咁個節日，你都話要出去出邊慶祝啊？今日咁個節日都要出去慶祝啊？哎呀，有咩值得好慶祝啊？下午好啊，東東媽，謝謝你。你是不是也改時間啦？是不是啊，東東媽？我都找不到你的人啊，經常都看不到你啊。是啊，我經常都看不到你人啊，你搞什麼東東啊？改了時間是不是啊？早上我都沒看到你的影子。今日你哋係咪出去食飯？啊，四季如春，係今日出去食飯就帶埋我啊！係啊，帶埋我啊！係咪啫？哎呀，雨後天晴，收工啦嘛？雨後天晴係咪啊？哇！我今日我又冇開工喎，又出去，又喺屋企踎咗成日咯，又浪費咗一日時間啊！阿前男友，你離我嗰度好鳩遠啊！阿公子哥收工啦，公子哥，公子哥休息啊今日。多謝晒啊，公子哥！你喺邊個國家啊？成日都話我呢度好遠好遠，遠極我都喺增城啊，離我度好遠好遠。你冇同我講話你喺其他國家喎？天涯海角喺邊個國家啊？落雨啊！增城呢邊落雨啊！今朝落雨啊！你講就好天氣咯，係啊！婦女節快樂係咪啊？你哋開心我咪開心咯，係啊！你哋男人開心，我哋女人咪開心咯。日日都節日㗎啦。婦女節屬於咩節啊？又咪咁？我幾日都冇開工咯，以後添請。仲有排都休息啦，真係有排都休息啦，難搞喎！多謝晒啦，前男友，真係難搞喎！聽日仲有一日休息，聽日後日，男人節快樂啊，張生！增城佬開工啊！增城佬啊！你以為增城佬唔使開工啊？唔冷啊？有咩冷啊？下午出太陽，早上就有啲冷，下午就唔覺得冷。下午有咩冷啫？阿公子哥今日去咗邊度威啊？公子哥？你哋嗰邊好冷係咪啊？下午好啊，257。
咩啊？今晚落班啊？我都唔知道你喺邊個國家個阿四季如春。你四季如春真係喺邊度啊？啊？你真係喺邊個國家㗎？隔離屋嗰度飲茶啊？唔係出去飲茶嘅咩？今日禮拜啊，唉，我都唔想撈啦。返咗增城啦，四眼仔。係啊，返咗增城啦。睇下聽日去唔去石灘開工先。唔落雨就去石灘。你叫得咁甜啊！你老婆有冇我咁威水啊？阿黃冰有冇咁威水？咪埋嗰隻眼就叫，喺外國都拆到我啊！咁啊係喎，啊有幾個靚仔佢係華僑嚟嘅喎，佢喺美國嗰邊，係啊，佢話又拆到我啊！成日都叫我去沙莊做乜鬼？沙莊都冇人啊，冇咩人啊！你沙莊倒閉咩？沙莊賣我嗰啲嘢點掂水㗎？四眼仔，你話係咪？賣唔喐㗎，賣我啲洗鑊嗰啲沙莊嗰啲全部都工廠嚟㗎。而家我咪泡緊你咯，係啊，及緊邊個靚仔，及啱邊個仔，及啱邊個我咪拖佢返屋企咯。我過年封個10蚊雞派完啦，派5蚊㗎咋，我哋過年邊有派10蚊㗎啦，5蚊㗎咋，5蚊周街派㗎啦，我派唔起10蚊雞喎，喺羅平都可以拆到我啊，咁我又冇限制係嘛？冇限制羅平嘅人拆唔到我，肯定拆到我㗎。本地人沙莊邊有好多本地人啊？嗰度三江稍為比沙莊好啲。我去沙莊啊，油費都得唔返啊，老細。我部麵包車飲食油個，唔係食水個，四眼仔。過完年後冇咁好賣啊！你以為啊，人哋該搞衞生嗰啲都已經搞完咯，係嘛？要唔係我邊日捨得休息啊？係咪啊？聽日係咪你哋嘅男人節啊？係咪啊？係咪你哋嗰啲男人嘅節日？沙莊都唔係好多本地嘅啫。咩啊？我對自己咁孤寒啫。咁你5蚊雞㗎？你廣東嗰啲廣東派利是，你唔係派5蚊雞，你派幾多啊？你同我講你派幾多㗎？四季如春啊！咁個雙眼都係攞嚟睇嘢㗎嘛，唔甘嚟。咁你喺邊度你都可以睇到我㗎。你話係咪咯？又冇係生女襯個老陳，好耐都冇見你啦，老陳。有排都未到男人節，男人有節日嘅咩？啊？幾時係你哋男人嘅節日啊？多謝晒你哋啊，多謝老陳啊！未着燈牌嘅咧，就好似老陳咁樣，幫我着個燈牌，同你哋吹吹水、傾傾偈，知冇知啊？係咪？你哋個個都叫我做你哋嘅大妗姐，你哋又唔夠膽出聲，又唔夠膽連線，講鬼咩？有光棍節啊，好似係喎。咁啊，光棍節都唔係所有男人噶嘛，公子哥。光棍節唔屬於節啊，因為唔係個個男人都係光棍啊嘛。父親節又唔係話個個都係父親，好似男人事實又冇咩節日喎，係嘛？節日都唔出去食飯。阿老細，我同邊個出去食飯先得㗎？同你出去食飯啊？啊？你係咪請我出去食飯？
節日就要出去食飯嘅咩？老陳係咪啊？係咪釣魚啊？老陳係咪啊？唔係話節日就出去噶，咁啊肯定噶，最少我對付你我都揼掂啦，係咪？增城佬要開工噶嘛，係七貓就有份啊！張生，你以為真係七貓就有份啊？係咪你啊？係咪講你自己啊？張生，我好少出去食飯嘅喎，除非係中午嗰餐。中午嗰餐咧，我就喺出邊食快餐嘅喎。收完工就喺出邊食快餐嘅咋。以後添情你唔出聲啊！以後添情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好似我去高堂咁樣，高堂趁墟肯定喺高堂嗰度食快餐㗎啦。你以為食咩快餐啊？你諗到嗰啲係咩快餐啊？啊，阿張生，你個細佬啊，你諗到嗰啲係咩快餐？聽緊我哋講啊！嗱，惠雞啊，你睇下。阿老細，咁我同曾成佬都兩個都擺檔嘅，係嘛？咁我佩服你喎，度度都有得趁墟，我都想去趁墟喎。今日冇開工，休息。啊，今日未結婚，知冇知啊？休息咗，落雨就休息㗎啦。乜休息都使分日子嘅咩？使揀日子嘅咩？想休嘅咯。天熱我唔想開，天冷我亦都唔想開，落雨亦都唔想開。總之我想開工我就開工，唔想開工我就瞓覺，就咪啦，係嘛？我開工又唔得閒同你哋吹水傾偈，同你哋喺度吹水公仔嗰陣時，你又乜嘢啦？過來香城飲茶，香城喺邊度啊？公子哥？新塘嗰度啊？你話新塘嗰度啊？阿張生，你又夠膽講話咩？你見到曾成佬你都掉頭，你走咯。我都指咗俾你睇㗎，我話張生嗰隻咧就係曾成佬，係我屋企嗰隻曾成佬咁樣。哈！你都唔夠膽出聲。返咗嚟增城啦，真係新塘個香城啊！冇去過，我真係冇去過啊，公子哥。返咗嚟增城啦，乜日日都踎喺花都嘅咩？我唔識劏雞啊，我識得食就得㗎啦，我使乜識做啫？個把口生來食嘢。講話得㗎啦，係嘛？張生嗰日你見到曾成佬啊，你都見到我嗰隻曾成仔㗎，係嘛？你見到我嗰隻曾成仔，你唔撩一撩佢，你睇下我個曾成仔幾可愛，係啊！你冇睇到我個曾成仔喺嗰度咩？識得幫我收米個。阿老陳忙住釣魚係咪啊？阿老陳啊，點解咁好笑啦？嗱，你咪點關注就點個關注咯，着個燈牌咯，撩唔到手，我七碼有乜可能撩唔到啊？睇我想唔想撩咁解啫。嗰隻細曾成仔跟住喺佢衫尾嗰度噶嘛。如果我見到你買到有食嘅嘢咧，我肯定叫你過去，俾啲個曾成仔食下先咁樣。我嗰隻曾成仔好為食噶，攞啲嘢俾佢食，佢就肯跟住你噶咯。佢係咁個。今晚忙乜嘢啊？今晚有咩好忙啊？燒肉啊！哎呀，燒肉又唔係零食啊，老細，燒肉係咁樣食好食嘅咩？你仲好講喺高堂見到我㗎，你都
走得咁快脆，走咁快做乜嘢啦？你同你個老虎乸過去高堂嘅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同你個老虎乸過去高堂㗎？我見到你自己一個人咋，冇忙乜嘢啊？今晚忙乜嘢啊？你有節目你咪 call 我咯，有咩得好忙啊？邊度高堂？白雲區高堂嗎？一路行一路食，我都睇唔到你個燒肉。你同我講你買咗燒肉，我乜嘢我都睇唔到你攞住，係嘛？啊！嗰日我都忘記咗俾我隻狗仔你玩玩啦。佢係跟住曾成佬喺旁邊噶嘛。乜嘢東東啊？我又有幾多個啊？你數得到啦。直播間有幾多個啊？係男嘅打出嚟啦。我都唔知道你哋係男定係女㗎。前男友就有個，前男友有個雨後天晴，係嘛？仲有機會啊？問題我唔係成日去高堂咧。一個月左右去一次高堂啊！我唔係成日去高堂㗎，你睇我買嗰啲洗碗布，最少都要幾個月先去一次高堂。人哋都未用完啊，你知嘛？你嗰日見到我嗰日，我都已經買咗第4次咯，仲夠膽死去高堂，人哋都未用完，你未用完，你都唔會幫襯我㗎，係咪？你話係咪啦？最少我都要下個月啊，下個月月底我先去啊。你又唔去從化七星啊嘛？從化七星咪多人咯。係啊，從化七星去趁墟啊，嗰啲地方咪多人咯。知冇知啊？未着燈牌㗎，你哋幫我點個燈牌得唔得？呢度啊，呢度啊，黃心呢度點入去，知唔知？幫我着個燈牌先係㗎，早做數據啊嘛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你話係咪咯？我哋都養有雞㗎，張生，捉嗰啲3斤零重嘅雞樣，你睇下我呢度就知道啦，係嘛？我都好耐都未試過喺門口嗰度直播啦，嗱，係嘛？你話高堂啊？煲湯乜嘢俾煲湯料啊，老陳？我唔知道，唔知貴唔貴啊？我都好少喺出邊嗰度買，好少過去高堂。你好食你就唔貴噶啦，老細。啊，乜你差個15蚊嘅咩？你唔好食就貴。你想要乜嘢啊，老陳？咁你好唔好食先？啊，你話我聽好唔好食先，會唔會腍先？我講真啦，我都未喺高堂買過。仲有一個地方，芳村嗰度又好平個，嗰啲嘢又平到爛個，平到不得了個嗰啲。芳村嗰度叫做咩啊？好大嗰個市場叫做咩市場啊？一般般啊，咁都可以咯。啊，唔係西朗，西朗隔離嗰個市場叫做芳村乜嘢啊？好多人噶，叫做靠近茶葉城嗰個市場啊。因為嗰度好難停車噶，我好少過去嗰邊噶。揾停車位啊，揾到發頭暈個嗰邊，所以我而家我好少過去。一般如果我去呢，我都打車過去個。冇係西朗啊，更加唔使講啦，西朗。呀，原來你個閪佬去咁多地方㗎，係咪啊？
你都走去咁多地方㗎？嗱，今日有冇單身狗連上嚟傾傾偈啊？啊，嗱，等阿姐幫你哋搭線都好啊，係嘛？啊，醒目，阿車仔醒目，中史就係中史。阿車仔講啱咗啦，中史，芳村中史。係啊，就係中史，中史多人啊嘛，嗰啲嘢又平啊。唉，成日諗來諗去都諗唔出嚟。冇錯，阿車仔，你係咪成日到處逛㗎？逛來逛去㗎係嘛？啊，唔好啊，東尼哥，我係你哋嘅大妗姐啊，唔好咁撩我先得㗎，知唔知啊？龍真路又唔係芳村啦，龍真路就龍真路，沙苑就係沙苑啊嘛。哇，你比我仲要清楚㗎，真係比我仲要清楚。以前龍真路咧，我都成日去過，啱啱喺市場門口嗰度啊得住，我經常都擺喺市場門口個。教授啊，你係教授係咪啊？阿教授未來喎，阿番禺個教授未來喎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未着燈牌嘅，幫我點個燈牌得唔得？你就喺附近㗎，難怪啦，阿車仔，我就話你點解你咁熟悉個？寶貝，百合園又咪芳村嗰度，中市啊！哎呀，我嗰度市場係好大個，多謝晒啦，寶貝，阿老陳，多謝晒你哋啊！阿教授未來啊，阿東尼哥，番禺嗰個咧就係教授，佢係我哋大家個師傅，知嘛？只有佢先夠膽認教授噶，邊個夠膽認教授啊？係啊，花地灣啊，就係阿車仔講嗰個位置，咪中市咯，人山人海人逼人啊！嗰啲雞咧就應該都冇高堂嗰啲咁靚，好腍嘅，我之前買過。我以前喺嗰度買過，啊你話菜咧就好平。30幾年都冇見過啊！乜嘢30幾年都冇見過啊，老陳？落雨喎，寶貝。啊，落雨啊！係咪啊？你嗰邊又係咪落雨啊？我呢邊飄下飄下，細雨咁樣。過得去啦，你話好好食㗎，你又真係好似屋企嗰啲咁樣㗎。嗱，我屋企呢啲雞咪好食咯，我屋企呢啲雞自己養個，呢度冇落啊。我返屋企又近㗎嘛，我呢度屋企門口嚟㗎，老細。西朗、荔朗、天家市場喺邊度啊？阿車仔？天家市場我唔知喎，西朗、荔朗我就知道喎。中市平，好多人都去中市㗎。中市咧就算佢係佛山啊、順德嗰邊嗰啲人都過去㗎。海中村我唔，真係我未去過喎。係啊，未去過啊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嗰度越秀區嗰個叫做咩啊？應該廣州嚟講買菜，嗰度叫做咩啊？買菜嚟講應該係員村嗰邊嘅貴啲，員村同埋嗰個天河嗰邊餐先嗰啲菜夠貴啲，其他嗰啲都平㗎。阿老細啊，我曾經試過喺員村嗰邊青菜25蚊一斤啊，25蚊一斤啊。平洲交界係嘛？冇去過啊，係咪唔係叫嗰個市場啊？天家市場冇去過，真係冇去過喎。城中村係咪啊？又開中村嘅咩？而家可以，
而家嗰啲乜鬼都平咗啦，排骨都平咗啦，嗰啲豬肉都平咗啦呢排。今年唔好撈啊！我試過，我上一排出咗去白雲區嗰啲排骨25蚊、23蚊。不過呢，我就係晚黑6點幾鐘嗰陣時，我先去買個，因為我啱啱瞓醒覺，我係行出去，順便買翻嚟個。我哋呢邊啊，排骨都係25蚊一斤啫嘛，嗰啲豬肉都平到不得了。今時唔同往日肯定噶啦，係咪？啊102，我番薯都冇得食喎，真係喎，番薯都冇得食喎。食晒啦，翠羅定攞咗落嚟都食晒咯。係啊，你屋企有冇啦？你屋企有你就俾啲我咯。阿溫迪哥瞓醒覺係咪？溫迪哥係咪啊？休息就入嚟吹吹水，傾傾偈，知唔知啊？咁 Q 得閒㗎102。梗係唔使撈咩？冇辦法啦，成個大番薯咁樣都冇辦法㗎，係咪天生個？買菜去添加，唔係㗎，我係去擺檔㗎，擺攤㗎。越平個市場我又越唔去，冇消費個。你以為？平到我唔信係嘛？嗰啲肯定係批發㗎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曾經試過口罩嗰陣時啊，我曾經試過嗰啲葱2毫子一斤啊，出高糖啊！我買1蚊雞5斤，你話死冇死？高糖喎，批發價啊，批發真係夠平㗎。批發肯定夠平㗎，係咪要買好多㗎？係咪要買好多先有得平㗎？阿老陳釣你個魚啦，大擺攤都叫帶埋你去，係嘛？你邊度啱擺攤㗎，老陳？我都休息幾日先講嘛，休息幾日睇下聽日出唔出去先。散買佢有冇咁平俾你先？散買一般人哋唔冇咁平噶。原來你住喺嗰邊㗎，一定得。我唔係話唔得啊，我係話你阿老陳，我係話你冇啱你啊，知嘛？冇啱你啊！我幫你揾翻個夫乸同你一齊去釣魚仲好過啦，老陳。有咩？有咁嘅回事咩？阿102，我冇收到信息喎，我就啱啱上線直播咯，冇收到。我話我幫你揾翻個夫乸同你一齊釣魚仲好過。有番薯食，番薯我冇得食啊！你屋企有冇啦？有啊，俾啲我啊！係咪啫？阿大姐，阿農村大姐，下午好啊，蝸牛。咩啊，東東啊，阿過客，你又趕到去邊度去啊？啊！嗰啲雞都未大隻咧，養咗咁耐都未大隻，啊！真係啊！哎呀，嗰啲就叫做乜嘢啊？叫做文案啊，知道嘛？啊！我諗到乜嘢我就講乜嘢噶咯，我唔講你邊度有得聽啊？下午好啊，蝸牛，你話係咪咯？我唔講你點會有得笑啫？我唔發嗰啲視頻你點有得睇啊？係嘛？啊！我話做你個大冚姐，你又過嚟撩我，咁點得㗎？
呢個係我自己捉翻嚟養噶嘛，呢啲雞捉翻嚟冇幾多隻啊。我話做大妗姐，你又冇係單身狗，你係單身狗我就整多一件俾你，冇緊要噶。係啊，問題佢冇係大，問題佢過客唔係單身狗咧，係單身狗咧我就整件俾你冇問題喎。你話你係單身狗，你又唔夠膽上線同我傾傾，又唔夠膽出鏡，你點點去睇人啊？屋企樓頂養啊，我呢度最多養咗10零隻㗎咋，養唔到多㗎。係啊，養唔到多㗎。你夠膽出鏡啊？咁你最少都要俾我見過你，睇下你係何方神聖先得㗎。你話係咪？我幫你揾啊，冇問題啊。最基本你俾個露個面俾大妗姐睇睇先得㗎。我食得番薯多啦，我本身都係大番薯啦，5、6零，仲整個大番薯俾我食。你真係可能我睇見你啊，真係你放心你淡定，我唔會及啱你你放心下。你又驚我及啱你啊？笑咩啊，老陳？咁係啊嘛，係咪？咁係啊嘛，你話係咪咯？阿創新哥，你哋個個都叫我揾你又唔夠膽上嚟同我針一針佢最少你都要主動啲，阿老細主動啲，你打開個蓋俾我及一及先，最少你都要俾我睄一睄，係咪？俾我睄一睄，你係何方神聖？我自己心中你有個底，係咪啊？阿過客，你係邊度人啊？過客，講你先講，我幫你揾冇問題噶，係嘛？阿創新哥，我大概知道噶咯。石長將軍，你係包租公嚟噶你你月收入幾多噶你？你幾多年噶？你講你幾多年嘅先？70後啊，仲係80後啊？我返去羅定拉成車來都有你啊真係開玩笑啊，蝸牛！你有2皮嘢收入，你點個燈牌你都唔捨得幫我點個燈牌着個燈牌就1毫子，你從來都唔捨得幫我着個燈牌，你話你有2皮嘢收入，幾時點咗啊？冇睇到你着過喎，係老話冇孤寒兼縮骨先得㗎，鐵公雞一毛不拔，你啊真係。你話我要你點？你話我如果叫你送大禮咧，咁樣就有問題啊！着個燈牌1毫子咋，老細？呢都係我個數據嚟㗎，係靚女啊，創新哥！你又諗到去邊度啦？知道嘛？個燈牌未掟出嚟啊！嗰個黃心呢度啊，再點出嚟先得㗎。係你諗㗎嚇？阿蝸牛唔係我講㗎，係你講㗎，知道嘛？你又諗去到邊度去？有㗎，你以為增城呢邊我隔離左右嗰啲全部都係我哋羅定嗰啲姐妹，全部都係我一個一個咁樣帶落嚟個，掹佢過來個。你以為最少增城呢邊佢屬於廣州嘅地方都唔會差得啦。你話係咪？冇講假㗎喎。我過年嗰陣時，人哋過年捉雞俾我個，咪係咯。咁點得㗎？鐵公雞1毛不拔，
你同我講月收入有兩皮嘢，啊點撈㗎？過下過副眼鏡俾我，多謝晒老陳，係喎，你咪發咗6蚊嘅眼鏡俾我，你燈牌你都未同我調出嚟啊！你話發咗6蚊嘅眼鏡俾我，眼鏡幾多個幣你都唔知道，你又同我講6蚊嘅眼鏡，唉，我點講你好啊？過下啊，我點講你好啊？咁你就揈出嚟啦，揈出嚟啦！眼鏡好似係嗰個墨超好似係9蚊9嘅喎，唔係6蚊雞嘅喎，因為你唔識得搞係咪啊？哦咁樣啊，慢慢你又熟㗎啦，老細係咪？你唔知佢6蚊雞，燈牌你咪着，你點會話6蚊雞唔見咗㗎？啊！我冇攞到你個6蚊雞嘅喎，個個都睇到嘅喎。嗱，呢度啊，呢度啊。咁你6蚊雞去咗邊度啊？你6蚊雞去咗邊度？我點知道你6蚊雞去咗邊度啊？你燈牌就1毫子，我1毫子我都未攞到你嘅咧。你個閪佬啊，逛直播間啊，逛下，你都唔知掉閪咗邊度啊！等你個墨超，我等你個，我等你個燈牌，我都等到我發頭暈啦！唔好講話墨超啦，咁啊唔清楚啊！咁你問佢咯，問佢攞返咯，啊！你唔知邊度燈牌啊？唔知邊度燈牌咧，你就，哦，我收到啦，收到你個墨超啦，多謝晒你個墨超啊！呢個就係9蚊9個，冇係6蚊雞嘅喎，多謝晒，99個幣，你冇知道啊？你冇有知道啊？點樣冇有知道？一般佢，哎呀，你關佢，冇理由噶，你6蚊雞你發唔到墨超出來噶，9蚊9先係發咗墨超，6蚊雞邊度有墨超發啊？你阿閪佬可能逛直播間嗰陣時點下嗰陣時就唔見咗噶，傾都未傾到幾多句又〜開飯有冇咁早開飯啊？未有咁早開飯嗎？而家先5點半，5點半都未有啊！咁快又煮飯？5點3個字準備煮飯啊！日日都係咁噶，5點3個字就準備煮飯，邊個煮啊？又唔使你煮。一個心心我收咗你5分錢啊！但係呢啲係數據嚟噶，抖音係個數據平台喎。抖音一半我一半，你1毫子，佢一半我一半，係咪啊？5點15分開飯，幾時先到今晚啊？阿老細，今晚識幾時先到今晚？你講，我的媽都唔認得。再俾5分我啊！哎喲，陰公喎！6點幾鐘，咪係咯？邊度有咁早食飯啊？過下煮都唔使你煮噶。你要老婆，你問下豆爸爸攞啊嘛。睇下豆爸爸今日有冇得發。今日係300婦女節，你問一問豆爸爸，你話我要過節日啊，過300婦女節，有冇呼拿法啊？你話知嘛？係咪啊？
你話係咪？一個月，今日收到咩禮物啊？我今日就收到你哋個心心啊！冇啊，崔先生喺邊度？喺直播間嗰度咯。我去得邊度啊？我去得邊度啊？節日快樂啊，大姐！多謝晒你嘅心心啊！今日係我同你哋嘅節日啊，係我同嗰啲女士們嘅節日啊。好似嗰時講話男人好似真係冇咩節日噶嗬，係嘛？父親節又唔係話所有嘅男人都係父親節，光棍節又唔係所有嘅男人都係光棍節。星哥哥，咁係啊嘛？你話係咪咯？乜嘢節啊？沒有禮物，那是悲哀啊！確實有啲悲哀喎。多謝晒啊，星哥哥。多謝晒啦，老陳，多謝晒你心心啊！哇，星哥哥送咁多玫瑰花俾我，係嘛？嗱，有一個靚仔送玫瑰花俾我咯，節日快樂！多謝晒星哥哥，祝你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，祝你哋個個都一樣，順順利利，身體健康。多謝晒，多謝晒大家。哇！今日我個狗仔喺沙發嗰度跌一跤，喺度都腫晒，腫一個大高樓起身，陰公咯，睇到都陰公啊！老陳咁好笑啫咩啊？老陳，第日要劏隻雞俾我隻狗仔補下先得。300婦女節有咩話得話節唔節啊？係嘛？鍾意食乜就出去食，鍾意去逛就去逛，嚇使乜嘢？使乜話要男人請先食得嘅啫？開心係咪？女神節快樂啊！唔快樂啊！你哋未着燈牌嘅咧，就幫我點隻燈牌啊！點着個燈牌咧，我就好快樂噶啦。係啊，點燈牌我就好快樂噶啦。多謝晒啦，老陳。天天快樂啊！有冇落雨啊，星哥哥？300婦女節日快樂！咩變電燈膽啊？阿崔先生。咩變電燈膽？上來清遠擺攤，我嗰部麵包車係飲食油個，冇係食水嘅咧，老陳。多謝晒，天天快樂。係喎，今朝早好大雨啊！今朝我又冇開工喎，又冇擺攤啊。落雨，今朝早，下午就有太陽。你喺清遠邊度㗎，老陳？啊？要捉個清遠雞俾我喎，上去清遠擺攤。係啊，整個清遠雞嚟食下個。我未試過喺清遠開工。太平啊？未去過啊，我都唔熟悉清遠嗰啲墟，你叫我喺廣州啊，喺其他地方我呢就熟，清遠呢我就去過玩㗎咋，其他地方我就未試過啊。係啊，羅定過去清遠4個鐘啊，你又開玩笑咧？邊度？1個鐘都唔使喎，羅定過去成個鐘㗎，過去清遠成4個鐘㗎，有啊。
多謝晒啊，天天快樂。咩迷路啫？4個鐘清遠300幾公里個，因為我嗰日喺羅定，因為個導航呢，佢就嗰日塞車嘛，初五嗰日。你話增城過去清遠係嘛？增城過去清遠要個幾鐘啊？我嗰日啊，初五嗰日啊，個導航啊叫我兜路啊，兜緊清遠嗰邊再返增城啊，嗰條都唔知係咩高速，轉來轉去啊，轉來轉去先返到來。我仲俾增城佬鬧我啊！佢話我眼盲啊！我話我跟住導航去嘅啫，咁樣係啊！你都唔知道我嗰日開車開咗幾多個鐘，增城過去100幾公里個，過去清遠咪搞，咁佢都攰噶嘛，冇。增城佬係攞嚟錫噶，鬧佢邊度揾邊個幫我揾錢啊？鬧增城佬啊？係喎，我係羅定人嚟嘅喎，天天樂直播間有幾多個羅定人㗎？嗱，呢個咪我媽咯嗱，睇下嘛，佢都喺清遠咯，唔係佢去咗從化，今朝早5點鐘出咗去從化。佢叫我同佢一齊去開檔，我話唔去啦，你自己去啦。我話我好攰啊，我休息幾日先。就算佢喺屋企，佢都唔會請我出去食飯啦，老細。我叫佢同我出去食酸菜魚，佢都話：你揾你嗰啲姐妹，揾你啲姐妹出去食啦，我幫你湊仔啦咁樣講。佢話幫我湊仔啊，你以為啊？係啊。咁啊，肯定久不久時要放鬆下噶，係咪？勝哥哥及得佢咁實做咩啦？你睇下張生佢都見過增城佬，張生喺高堂嗰日撞到我喺度擺檔係嘛？揸到佢咁緊做咩咯？佢識得攞米返屋企就得噶啦，你理得佢啊？係嘛？星顏姐係嘛？星顏姐。哎呀，一般到咗呢啲咁嘅年紀，你仲緊張啲乜嘢啦？增城佬係點個？你冇見過啊？你又想見增城佬啊？阿蝸牛，呢個啱啱呢個係我家婆嘛，又唔係阿媽，一樣係阿媽噶。我嗰日我係擺攤嗰日，我嗰日喺出邊市場擺攤，阿張生佢先見到我啫嘛，冇幾多個人真正見過我啊！線下嗰日無意中喺高堂嗰度，佢出嚟趁墟，我啱啱喺度忙緊，就俾阿張生喺度碰到我啦，佢仲幫襯我添，靚仔係嘛？增城佬係咪好靚仔啊？忙裏偷閒係嘛？節日快樂啊，星顏姐！我個樣一眼就睇出嚟係嘛？咁肯定噶啦，係咪啊？2個眼，一個鼻，一個嘴，冇咩唔同噶，係嘛？增城佬靚仔係嘛？又忙啊！咁快又去忙啦？咁快又去忙咩咯？嗰日你又走得咁匆忙，阿張生走咁匆忙做乜嘢啦？你又要怕我食咗你咁樣急匆匆咁樣走，我係忙緊咋？我嗰日我喺高堂我都踎咗6虛咯。你都唔知道我喺高堂好忙噶，嗰啲阿姨啊，嗰啲碗碟全部都攞出嚟俾我幫佢擦。你見到我嗰陣時，我都算得閒噶啦。我仲話想叫你請我飲嘢啦，張生，你又飛住嚟走，你真係咁肯定噶
你咪我仲想揼你一身，你先走個，點知又俾你走咁快？鬧一鬧就醒水啲噶嘛，張生，你話係咪啊？唔睇我個張生俾我話一話佢，都唔知幾醒水，係咪啊？你話係咪啦？我唔轉彎抹角嘅喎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就話我做你哋嘅大冚姐啊，做你嘅大冚姐好啦。及啱我咁個款嘅咧，我就頂心頂肺個，係嘛？啱先嗰啲閪佬佢唔係話及啱我嘅咩？得㗎，冇問題㗎，有咁個承受能力就得㗎啦，係嘛，張生？你話係咪咯？今日禮拜喎，星顏姐。喂，阿張生，嗰個咩啊？南海神廟啊，係啊，南海神廟好多嘢逛㗎，嗰個廟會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咪話我唔通知你喎，啊，你係要逛咧，你就12號去逛喎，人山人海㗎。嗰啲單身狗咧就快啲去遊菠蘿啦，遊菠蘿娶老婆，廣州嗰個講法啊，你知嘛？阿張生，邊度啊？南海神廟啊，黃埔啊，知道嘛？阿勝哥哥，得閒就去嗰度逛逛啊，好多人㗎，每年都好多人㗎。12號咧就正誕，知嘛？我睇下嗰日租金幾多蚊先。如果係租金平嘅咧，我就過去。球哥，晚上好，係南海神廟，啊黃埔個南海神廟啊嘛。晚上好啊，球哥，你嗰度應該係幾點鐘啊？係咪半夜啦？阿球哥，多謝晒啦，球哥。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，財源滾滾。就係菠蘿蛋啊嘛，知唔知？菠蘿蛋啊，知嘛？晚黑幾點鐘啊，球哥你嗰度？廣州個講法就係遊菠蘿娶老婆，知唔知？廣州、佛山、啊、珠海嗰邊好多人都過去過，上電視個嗰邊。我有去嗰邊開個檔嘅，嗰陣時咧就6嚿水一日個，而家咧就唔知道幾多錢一日咯。擺檔喎，細細嘅攤位6嚿水。我嗰陣時喺嗰度榨蔗汁啊，勝哥哥，你知我一日榨幾多蔗汁啊？半夜啦，凌晨1點39分啊，咁夜你都仲唔瞓覺㗎？我哋呢度先下午咋，都做到未到晚黑啊。凌晨我都未出過國啊，球哥失閪禮啊，真係。阿勝哥哥有冇出過國啊？以前呢真係嗰陣時喺南海神廟榨蔗汁，係榨蔗汁啊，榨過一日要榨好多㗎，你唔榨好多你根本就冇數為，一日都未停過㗎。送乜嘢啊，老陳？去過一次啊。其實以前呢，口罩之前呢，我年年都去㗎。女神節快樂啊！300婦女節，多謝晒大家，多謝晒啦，球哥。想送到花俾我係咪啊？多謝晒啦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。燦爛煙花，浪漫煙花，一日蔗汁揾到幾多蚊啊？
我同你講啊，蝸牛，南海神廟嗰啲蔗汁好多都偷工減料嘅，真嘅，溝水㗎，係啊，溝水㗎，你信唔信啊？競爭又大，但係咧我又冇溝水喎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冇溝水，不過咧我就賣得貴啲。人家賣10蚊雞3瓶啊，我5蚊雞1瓶，我又冇講價個，我理鬼佢啊！我話5蚊啊，想平有㗎，又加咗水咁解啫嘛，你話係咪先？因為有個靚仔佢幫我買啊嘛，個靚仔佢好醒目嘅喎，佢來到我榨蔗汁嗰度咧，佢係同我講，佢話靚女，你榨一杯俾我咁樣講，佢問我幾錢，我話5蚊雞，佢問我有冇得平，我話冇，佢就話要一杯，佢飲咗一杯咧，跟住咧佢就同我講，幫我榨8杯，啊，佢同我講叫我幫佢榨8杯出嚟。嗰個靚仔佢好醒㗎，佢試一試先啊！如果係真材實料嘅，佢就幫你買多啲。佢話佢上咗好多次當啦，每一年去南海神廟佢都上當，開心快樂啊！帶我嗰隻佬有咩好帶啊？要帶都帶成哥哥去玩啦，跟住阿勝哥哥個三尾去玩啦，係咪？跟嗰隻佬有咩得好玩啫？冇咩得好玩㗎。係啊，冇咩得好玩㗎。哎呀，都老夫老妻，你同我講啊，帶啊，你又真係阿勝哥哥有節目嘅咧，我就寧願跟阿勝哥哥去咯，係嘛？跟住阿老陳去釣魚，我都唔會跟佢出去啦，係咪？佢又嫌我，我又嫌佢，自己玩唔好玩啊？嘛，神英冇節目啊，冇節目就頭痛喎，冇節目。客家人嚇咁好，咁係嘛？哎呀，唉，真係今時唔同往日㗎啦。係啊，真係今時唔同往日㗎啦。浪漫咩啫？仲有浪漫2個字講嘅咩？有冇落雨啊？神英，曾成佬今日都差喎，冇乜生意喎。冇節目，過2日去榨蔗汁啊！過幾日你知道嘛？蝸牛睇個天氣有落雨，所以咧我就唔知道話去唔去南海神廟，喐親都係幾嚿水，甚至成千喎1日喎。你諗我個手指頭都整到掘晒，我都未榨到幾多，未到榨到幾多啊！煲湯料啊，係啊，加上一天氣啊，個天氣凍咗嗰啲人咧，佢就唔飲噶，你知嘛？我唔係話唔想榨，我嗰日我先同阿曾成佬講咗，唉，我話榨蔗汁，好似個天氣唔掂水喎咁樣，冇禮物啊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着燈牌？啊，未着燈牌就幫我着燈牌，着咗燈牌咧我就好開心噶啦。係嘛？唔識着燈牌就掉個心心走做數據，知冇知啊？大展宏圖乜嘢？我以為我係老妹啊，以為我係你細妹啊？係賣煲湯料啊，老陳，我乜嘢我都有賣噶。哎呀，拖鞋又有，龜仔又有，嗰段時間我又賣橙汁咯。係啊，我唔想，多謝晒啦，蝸牛。我唔想咁早起床咧，我就榨橙汁。舊年我唔係咩，我榨咗幾個月個橙汁，榨咗幾個月橙汁啊！今日叫曾成佬去溝女啊！佢唔係話唔去，佢係冇呢個東東去，你知嘛？你咁樣同佢講啊嘛，神英，你話曾成佬，我請你啊，咁樣
我請你去308啊，咁樣你睇下曾成佬會唔會去？多謝晒啊，妹妹。係啊，你話佢都冇呢個米米，佢去咩去啊？啊，你又真係咯。佢3台要有米米佢先去噶，就係冇生意頭腦我先擺攤噶咋。大展宏圖有生意頭腦我仲擺咩攤啊？係嘛？我寧願上班啊！而家都做咩都唔好撈過，過完年啊，乜嘢都唔好撈。你知嘛？生意稍為差咗，你就唔想出去噶啦，你知嘛？冇嗰啲咁嘅慾望出去開工，係嘛？乜嘢啊？胡大珍？他說不去老實人係嘛？係未揾到嘛？老陳佢揾到。哎呀，揾到米米嗰啲人就唔老實噶咯，係咪？你老唔老實啊？你講啊，你老唔老實啊？你會唔會出去偷食啊？啊？阿老陳，你老實講啊，趁人少啊，你講啊，會係咪啊？唔會啊？你會你都唔會同我講啊，老細，係嘛？